跟住嚟到基本不等式嘅遊戲啦。咁呢個題目係嚟自2022年上海卷嘅第14條嘅。咁題目就話啦，如果實數 A 同 B 佢滿足呢個條件的話咧，咁下列哪條不等式係恆成立嘅咧？咁答案應該係呼之欲出嘅，就係 A。點解啊？因為我哋學嗰個基本不等式嘅公式就係咁嘅樣噶嘛。A 加 B 係大過或等於2乘以開方 AB， 當中 A 同 B 係要大過等於0啊，大過或等於0。OK。咁冇難度，唯一一個疑惑可能就係呢個位。喂，呢度係大過或等於嘅符號，但答案呢度咧係就咁大過嘅符號嚟嘅啫。點解會咁樣嘅咧？係咪我哋學嘅 version 錯咧？唔係咁樣嘅。首先我哋要解釋呢個符號係咩意思先。佢係大過或等於嘅意思。咁即係話咧，只要左手邊，即係呢度啊，左手邊佢係大過等於呢個等於右手邊。我哋都可以用呢個符號去表示噶。我舉個例子你就明啦。我想問1+3大過或等於2，我咁樣寫 O 唔 OK？OK， 點解啊？因為1+3佢係大過2啊嘛，咁即係符合我用呢個符號嘅條件喎 ，which is 就係大過或者等於。咁我符合個條件咪可以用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依家學嘅呢條不等式咧，其實就咁睇，我哋唔知 A 加 B。佢係可唔可以等於2乘以 AB？ 我哋唔知。咁依家我哋就要問另一個問題啦。呢條基本不等式幾時可以取等號啊？係嘛？我哋問嘅問題就係呢個。咁要回答到呢個答案咧，回答到呢個問題咧，我就要知道呢條不等式佢點推導出嚟。嗱，首先我哋承認一樣嘢，就係任何嘢嘅二次方咧，都係大過或等於0，係咪先？咁去到呢個位咧，我哋已經係知道 x 同 y 一定係大過等於0，大過或等於0，因為 square root 入邊嗰啲嘢一定要係大過或等於0。咁於是經過一啲展開啦，我哋就有嗰條基本不等式啦。而呢條基本不等式可以取等號嘅前提就係呢嚿嘢要等於0啦，係咪？咁好啦，我哋兩邊 take square root， 咁就係計到咧開方 x 要等於開方 y， 而即係 x 要等於 y。所以啦，呢條基本不等式佢可以取等號嘅前提就係 x 佢係可以等於 y 嘅 ，OK 啊？咁我話翻埋題目呢度 ，A 可唔可以等於 B 咧？係唔可以嘅，因為題目一早講咗 A 係大過 B 嘅。咁所以呢度選項 A 咧，佢又冇寫大過或等於啦，就係咁解。